Hello，大家好，HiC200，今日幫個老友記咧，就從以前嘅系統全部拆晒出嚟，全部重新施工報過線。今日換咗部 S836 Ultra 嘅機器啦。咁啊，重點重頭項目啦。今日依家處理好晒完咗工啦。咁啊，用 TFCC 我哋監聽級。咁啊，小弟近排極力推廣嘅其中一套，我哋已經處理咗非常之極致嘅音色啦嘅一個系統。咁跟住就處理好咗我哋一系列嘅咁啊，後邊嘅功率放大咧，我全部 TFCC 同嗰個合作商啦。咁啊，呢啲出俾大品牌嗰啲合作商。咁一個 mono 啦，一個呢個 mono 一個水塘啦，咁啊一個4路啊，呢個超大功率啊，總共有1200幾瓦輸出，每路300幾瓦捉水。咁啊手焊嘅線啦，咁啊嘅信號線啦，咁啊用靚嘅喇叭線啦，咁呢啲全部分開處理啦。咁啊左右兩邊走線嘅，咁同埋一個超低音單元啦，咁啊都係全部特別處理過嘅。咁呢度8寸一個超大功率，呢個係比賽級嘅。咁啊呢個就係美國某大品牌啦。咁呢啲渠道底我就唔講啦吓。咁啊呢個有個 mono 去推啦。咁呢度3分頻咧就係去到我哋一個 Hi-Fi 級嘅聲音啦。咁我一條片應該連埋呢條，咁啊一次過出晒，連埋兩條示範聲音嘅片段啦，俾大家去即係收聽一下。咁啊大家俾意見。咁門皮呢度都大力處理過啦。咁啊完成咗呢個3分頻。咁聲音方面大家耳聽為實啦。當然影咗出嚟都係冇可能喺現場嗰度有得比較。咁啊都係嗰句 TFCC 嘅核心重點聲音嗰 part， 由淺入深全方位都有嘅，都有現貨，有晒所有嘅處理準備好，全部用好嘢嘅。咁啊務求將真正嘅聲音嗰個概念融入喺個汽車裏邊。我唔講咩汽車音響嗰啲，就即係多加去將啲字眼去描述就冇意思嘅。咁啊，大家接住睇我聲音條片，多謝。